一問信，再問信，三問信。大家請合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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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無上甚深微妙法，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大家請放掌。阿彌陀佛。OK， 好，咁我哋今日咧就last一堂嘅理論部分，咁然後咧我哋會喺8月嘅2日，一日咧係20號，一日係27號就上實體班。咁我哋咧上個星期咧就已經發出咗第一批嘅 SMS 㗎啦。上星期應該話再上個星期嘅星期尾或者上星期頭就已經係發出咗第一批嘅 SMS。咁嗰啲同學係點嘅呢？嗰啲同學咧第一批嗰啲咧，佢就8月6號，即係今日要截止就報名㗎啦。咁但係你喺最遲星期四，最遲呢個禮拜4，有同學會收到第2批嘅 SMS， 佢哋咧嘅截止日期咧請睇清楚啦。係8月10號嘅，8月10號嘅，8月10號即係呢個禮拜六啊，係啦，呢個禮拜六8月10號先截止嘅。好啦，點解會有咁嘅安排呢？因為有同學呢，第一批收到 SMS 呢，因為佢係之前嗰8堂，由第1堂去到第8堂全勤，咁所以啦，佢就會收到個 SMS 就叫佢報個實體班。咁呢件事好正常。咁但係有同學可能中間 miss 咗1、2次嘅，咁呢，佢要上埋上個星期嘅第9堂同埋呢一堂嘅第10堂呢，先夠嗰個出席率呢。仲要係你平時點名呢，係8點15分之前，8點15分之前點咗名嘅，咁呢就會 send 出咗第一批嘅 SMS， 好冇？咁但係而家嚟㗎啦，嗱，星期四我哋會 send 第2批，第2批幾時截止啊？呢個禮拜6就會截止報名，就越時不候啦，好冇？好啦，咁跟住都要提大家，我哋會咧喺下個禮拜13號嘅時候會有一個 confirm 確認嘅 SMS send 俾已經報名嘅同學，要嚟做咩嘅呢？第一，提你上堂時間嚇，今日仲有人 send WhatsApp 入嚟問上堂時間，實體班係幾時？係7點至到8點半，同平時上堂一樣，夜晚7點至到8點半。好啦，咁做咩嘅呢？記得我哋會提你帶2至3條大毛巾，要嚟做乜嘢？好嗱，正常你去啲道場，即係去啲佛教嘅道場，你參加嗰啲禪修班呢，咁佢會有啲禪墊俾你噶嘛，有個坐墊嘅。咁但係呢，同學一定會問一個問題㗎啦，我翻屋企係咪一定要買嗰啲墊先可以坐禪呢？其實唔需要嘅。咁我哋就會教一個呢，你日常無論係你喺屋企又好，乃至到你甚至乎出門去酒店都好，用一個非常簡單便捷嘅方法，就係用2至3條大毛巾就可以。好啦，大毛巾係大成點呢？正常嗰啲沙灘巾、浴巾就得㗎啦。好啦，要嚟做咩嘅？如果你係怕凍嘅，咁我建議你3條。你話你唔怕凍嘅，唔使嬲住嘅，2條就 OK 㗎啦，2條就 OK。一條係要嚟墊嘅，一條係要嚟包嘅。包邊個位呢？要上堂嘅時候，大家望住你先見到我點樣包俾你睇，好唔好？咁就實體嘅時間，一係就8月27，一係就8月20，好冇？8月27或者8月20。
咁你可以揀啦。A 班嘅就上8月20呢一堂啦，如果 B 班就上8月27啦。如果你2晚都得嘅，就你俾我哋揀啦。反而係你話俾我聽2晚都得，咁我哋就幫你安排，好冇？咁所以咧分好晒班之後，嗱有陣時會嘅，可能臨近放完暑假，有人中意咧就嗱聲上咗去，咁啊準備可能開學啊，啲仔女開學。有啲人唔係嘅，佢就話我啲時間啱啱好27號先得。會有機會咧2班嘅人數咧唔係太 balance， 咁唔 balance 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咧，可能有啲同學佢2日都得咧，我哋就會滲落去嗰啲比較有空位嘅嗰啲班別，好冇？咁所以咧，如果你2日都得嘅，你方便我哋安排咧，就麻煩你揀最後呢2個是但一個嘅 choice， 一個係坐凳嘅，有啲人話坐凳坐唔坐到時唔坐到，我到時會教。一啲咧就係用地下嗰啲禪墊嘅，我哋教你點樣用毛巾可以製作喺屋企用到嘅禪墊，就咁樣嚇。宣佈係咁多，好啦，搞掂晒嗰啲報名安排咧，要提大家啦。講又講咗幾個禮拜㗎啦，咁啊今日正式就會出嗰個 notice。我哋咧嚟緊中秋咧又係啦，會派2萬個飯，另外咧今次多咗好多啊！平時係2000個湯嘅啫，今次多咗一個 double 啊，4200個素湯。咁就喺中秋嘅時候咧，就會同啲獨居長者啦、基層啦咁樣結緣嘅。咁就遲一步，去到9月嘅9月初，我哋就會俾大家再去報名。如果你話我想報名做北飯嗰啲義工係得嘅，但係佢位唔係好多，好似11個到咁上下啫，今次。咁就菜式傾緊，因為咧佢啲菜式咧我都唔係幾滿意。咁佢咧咩糖醋彩椒嗰樣嘢係唔好食嘅，即係佢 suggest。咁我就想佢糖醋腐皮卷啊，糖醋腐皮卷點好食啫？我就會改嘅，我希望改到咧係糖醋可能係猴頭菇啊、素雞球啊、等等素魚我哋都試過，咁但係就千祈唔好糖醋腐皮卷咯，糖醋腐皮卷點食啫？係咪先？諗起都覺得唔好食。咁但係咧，佢就另外有一個唔知咩金湯咩唔知咩豆腐，即係南瓜豆腐咯，又寡得滯。咁我就試圖咧就會改成係糖醋素雞球。然後金湯腐皮卷，成件事正常好多，好冇？就咁樣決定。咁好啦，如果你話你想贊助派呢個素飯嘅，你想捐嗰個素飯盒嘅，一樣啦。麻煩你唔係喺度登記嘅，你 WhatsApp 去98897875，或者有同學都做慣㗎。我哋1年派4次㗎嘛，每季派1次，咁你就可以做呢一個嘅捐贈都得嘅，隨喜嘅啫。你唔使介意話，我唔知我買唔買得到幾多個飯，冇所謂嘅嚇，自己量力而為就得㗎啦。世界始終都差，咁啊，我哋希望就係自己有飽飯嘅時候，都等眾生可以結個善緣咯。咁同埋都係嗰樣咯。呢個真係要講。我試過咧喺佐敦咧油麻地街市嗰度啊，咁咧有間嗰啲叫做尼泊爾鋪頭咧，佢都派飯㗎。我見到啲人行埋去攞咧。撩起啲餸之後抌咗個飯啊！即係其實佢就應該係唔係叫必須嘅，佢唔係冇嘅。咁但係可能有少少貪心咯。但係唔要嗰啲飯就咁咧，咪有啲橙色嗰啲垃圾桶咧，就咁執咗去個垃圾桶嗰度，真係好嘥。咁所以點解我哋揾惜食堂合作咧？就係佢會有監管啦，係社署啊或者其他社工咧轉介，咁佢就即係基本上知道有名有姓啦，佢係真係有需要啦，然後先攞呢個飯，因為始終好多人做佈施都好擔心，其實會唔會呃人㗎，或者係咪真係幫到有需要嘅人？咁所以我都喺呢一個保障上邊，我哋會確保，咁就一個咁嘅安排。中秋節嗰陣時。就我哋會做2個禮拜，1個禮拜係凍餐，即係佢喺機可以撳個餐出嚟嘅。咁另外就有2輪咧，就係熱飯餐，佢又可以去廚房嗰度食啦，即係佢有個餐廳嘅。另外咧就喺啲社區中心啊或者教會咧，佢哋都會幫忙去散呢啲飯盒。咁啊總共會派2萬個飯，咁另外咧就會有4200個素湯，好冇？咁就
餐單我同你一路巴緊緊㗎啦，最緊要好食。唔好俾人有感覺就係、哇食齋真係好攞命嗰啲，應該搞唔掂。你試下咕嚕腐皮卷，我真係頂唔順。咕嚕點會係腐皮卷嘅啫？係咪先？你話豉汁腐皮卷都惹味啲，紅燒腐皮卷都惹味啲啊？係咪先？對於啲老人家嚟講，好就咁決定。好啦，咁如果呢啲都得嘅咧，就呢一個。前行修辭一路念到去法會嗰日嘅，咁有啲你話唔需要特別再去點樣同你 confirm 啊，其實你念咗最緊要啦。咁但係都有啲人好介意就係我有冇報到，但係反而咧就陸陸續續咧有啲人就會增加，有啲人就會減少，甚至乎有啲係取消，因為眼高手低啊。報咗有啲108片專聖咒啊，49片專聖咒，其實係咯，又真係有啲眼高手低。開始念嘅時候先知道原來哇專聖咒係長過往生咒，咦而家先知可能真係有啲問，咁就改做嗰個報恩咒都得，好冇？咁就係咁多，宣佈係咁多。對我以上所講，包括一，你哋將會喺星期四收到嗰個嘅SMS 俾條 link 你報名嘅，星期四呢個禮拜四，而家6號、7號、8號，即係8月8號，好好記。8月8號你會收到個短信，我哋 send 俾你嘅，就係你足夠啦，10堂裏邊你有8堂嘅出席率，咁我哋就會 send 嗰個短信俾你。好，第二你又明白晒原來我哋嚟緊會有中秋派飯嘅呢件事。咁如果你對於我以上嘅內容都清楚嘅，麻煩大家俾個 M 嚟睇下，俾緊啦係嘛？我見到大家一路俾緊，係咯，唔難念啊！日日努力中，就係咁，冇難度。覺得有難度明嘅，慢慢練啦。好嚟啦，好啦，咁喺臨上堂之前，我哋今次解誤篇啊嘛，大家有好多誤解嘅，咁我哋希望喺上堂裏邊處理晒。承住有幾個課堂裏邊呢，有一個外國嘅同學仔，咁send 咗呢一個問題嚟問。佢另外一個問題呢，佢就問嗰個法會啊，做乜要招請嘅？咁我哋就指咗佢去睇，應該係2022年嘅梁王寶懺法會有講過嗰個招請嘅部分。好啦，咁另外問呢一個問題呢，都特別嘅，就話啦，作為佛弟子，可唔可以買非素食嘅快餐店嘅股票，例如麥當勞？好啦，呢個問題點解我會特登拎出嚟講嘅呢？喂，嚟啊！嗱，呢個問題人哋 send WhatsApp 入嚟問嘅，同學你自己俾下，可以嘅，係咧，佛弟子可以買呢個非素食快餐店嘅股票嘅，打 Y； 覺得唔可以嘅打 N。大家請起快先啦，你俾下先啦，你俾下嗰啲 Y 定係 N 啊？你覺得可以嘅 Y 咯，係啦，例如麥當勞。開名應該冇事啩係嘛？麥當勞，喂，佢而家係咪有個咩熱香餅嘟嘟啊？唔係試食嘅乜？真㗎？咁咪又鹹又甜咯，係唔關我哋事，所以都好難 comment。點啊 ？Y 定係 N？ 好，大家會覺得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可唔可以？係啦，嗱呢個咧係。我哋喺解誤篇呢，係好想同大家去討論嘅呢件事，唔關佢係買咩股票事啊嚇，係關可唔可以。你一去到信佛，不停咁樣問得唔得㗎，可唔可以啊，許唔許可嘅時候呢，其實你喺一啲位呢，我哋係覺得你不能夠完全係掌握到一啲嘅佛法嘅精髓，或者叫因果報應嘅精髓。第一，冇人去禁制你做任何行為，係啦，冇人禁制你做任何行為。但係佛教就講因果，唔係佛陀話嗱，喺基於因果底下我判你有罪，基於因果底下我獎賞你，唔係。佛陀只係經驗嘅分享，佢話你做咗壞嘅行為你會受苦，你做咗好嘅行為你就會離苦，兼且可以得到自在。好啦，啱啊。即係譬如好似等於話，你問我師傅你食唔食得？例如咩呢？過年你問師傅可唔可以食蠔豉㗎？咁我哋唔會答你得定係唔得，
我哋會話俾你聽，我哋唔食嘅，因為蠔豉其實係有生命嘅，蠔係有生命嘅，佢對於我哋嚟講其實都係殺生嘅，我哋唔食嘅。聽唔聽到啊？聽到啊？即係我唔食嗰樣嘢係因為我選擇我唔去殺生。你睇下受五戒嘅人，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不飲酒，佢選擇嘅。我唔去做呢個唔好嘅行為，我唔去做殺生、偷盜、邪淫、妄語嘅行為，你係自主噶嘛？所以喺佛教嘅觀念上邊，冇人唔俾你做任何行為，你做咩都得嘅。但係嗱，佛陀話俾你聽，有後果嘅，有後果嘅，好唔好？OK？個包可以揀酒肉，佢講緊麥當勞，麥當勞係佢好 user friendly 噶嘛，你可以剔噶嘛，要乜嘢唔要乜嘢噶嘛，連醬都可以噶嘛。啱啊！嗱，跟住我就想討論呢件事啊。YouTube 有個朋友仔好叻，係咪讀 L.K. Lau 啊？L.K. 係啦 ，L.K. Lau 就話：仲有喎，買股票係咪賭博咧？嗱，兩件事嚟喎。你而家連消帶打問咗兩個問題，所以第一，我人係咁嘅，我成日都係咧劍走偏鋒。你問我買咩股票，我就話俾你聽，我要處理嘅第一個問題係可以定係唔可以？佛教唔講可唔可以，佛教就係話俾你聽，你做呢個行為有啲乜嘢壞嘅效應，係啦。咁所以其實問嘅時候你係知嘅，但係只不過就係慣咗啊，即係好多人咧嗰種即係正常嘅一啲正常嘅套路思維，佢都會覺得係喎，我信佛嘅，我做唔做得呢件事㗎？就好做唔做得？因為個 hidden 嘅即係暗砍，你會覺得我做咗呢個行為會唔會衝突到佛弟子嘅身份？我做咗呢個行為會唔會有惡報？我做咗呢個行為會唔會違反咗一啲戒律？係啦，你係問緊呢啲嘢，所以我就知你講嘅可唔可以，其實係指向緊以上嗰三類。好啦，但係我哋想澄清一樣嘢，喺佛教嘅觀念裏邊，第一，基於因果報應，冇人強迫你做任何行為。你選擇做咗嗰啲行為嘅時候，你要自行承擔因果嘅嗰個效應。好，其一。其二啦，第二個我哋要講嘅非素食嘅 related 嘅行業，唔係淨係話買唔買股票啦。咁有人會問啦，咁我係唔係我信佛嘅，我係咪唔應該喺餐廳打工呢？包括咩呢？包括收銀，包括洗碗。你唔好淨係話我係煮嗰個或者係送餐俾人嗰個。得唔得嘅呢？咁樣會唔係你問下得唔得嘅呢？其實你就問啦，我做咗呢啲行為，會唔會算係共業啊？係咪啊？會唔會係共謀啊？會唔會一齊做緊殺業係唔好㗎？好啦，呢個係第二樣嘢，可唔可以一樣嘢做一啲related 嘅，同非素食或者同殺生有關嘅餐飲行業也好，其他行業也好，同佢相關嘅，例如你係咩呢？好，呢個真係好難嘅。例如你開士多，你係論盡啦，裏邊有咩呢？係啦，有可能有牛肉乾啦、豬肉乾啦，仲有咩添㗎？我想問士多，係啦，煙肉味嘅薯片咯，可能係牛肉味嘅薯片咯。咁然後酒呢，係啦，啤酒同埋一般其他嘅酒類呢，咁裏邊就有好多嗱，呢個就係所謂嘅相關嘅一啲配套，而呢啲配套或者產品其實係同殺生，可能同飲酒等等有關嘅，會唔會唔好嘅呢？你問第二個問題。第三啦，其實指向緊嗱，所以點解我覺得呢條問題係值得上堂講呢？第三，你係問緊，咁佛教徒買唔買得股票㗎？係啊，呢件事係好奇怪嘅，因為佢連消帶打，咁即係話喂，股票等於一樣啦。咁新年嘅時候可唔可以玩魚蝦蟹啊？唔係一定新年嘅，你幾時玩都得嘅。咁仲有咩添啊？係啦，同屋企人聚會嘅時候，可唔可以打牌啊？喂，基督徒唔同喎，基督徒裏邊佢已經講明唔可以賭博嘅喎。我咪講過一件事咯。我冇做，我喺中大嘅時候，我冇住宿舍。我喺英國讀書嗰陣時先住宿舍。咁但係咧，你知唔知中大咧以前宿舍咧出名有啲咩？係啊，麻雀台，佢好方便嘅。咁我妹嗰陣時住宿舍。咁佢就講啦，佢有一次佢就問我，即係佢真係好八卦地問嘅啫。喂，佢話你讀宗教研究嘅，咁咧我啲嗰啲叫咩？係咪宿友啊？啲 friend 就話打牌，咁啊打咯。好啦，咁打嘅時候咧，佢哋就講一句説話，佢話嗱，唔打錢㗎，我哋唔賭得錢㗎，嗱，輸咗請食飯。
係啦，你真係聰明啦。輸咗請食飯，難道嗰餐飯唔使錢嘅咩？係咪先？好啦，咁但係咧唔緊要。嗱，基督徒就係一個好明確嘅一個指引，就話俾你聽係唔賭博嘅，係唔會做賭博嘅行為。但係佛教徒又如何呢？喺佛經裏邊咧，你見唔到啊，真係好奇怪㗎嚇！喺佛經裏邊，喺某啲戒律裏邊，啊同在家菩薩戒就唔同啦。在家菩薩戒係唔可以賭嘅，但係五戒冇喎，殺盜淫妄酒冇話唔可以賭錢喎。好啦，咁佛教徒可唔可以賭錢嘅呢？佛教徒可唔可以賭博嘅呢？佛教徒可唔可以買股票呢？你其實係問緊呢一類嘅問題。好啦，首先第一我已經答咗㗎啦。你自己選擇嘅啫，你負翻個因果。好啦，第二，如果嗰啲嘅投資或者嗰啲職業嚇，你翻工都算㗎，嗰啲投資同埋嗰啲職業，如果係同殺生、偷盜、邪淫、妄語、飲酒等等有關嘅，有冇事嘅呢？你覺得呢？我講一樣嘢先，嗱呢個你識答㗎嚇，陣間俾你答。我講一個例子，你就會識得舉一反三。喺戒律上邊，喺菩薩戒裏邊嘅觀念，我哋呢有犯輕同埋犯重。自己飲酒呢，犯輕，賣酒俾人呢，犯重。賣酒叫做沽酒，係啦，沽酒就係重戒嚟嘅。飲酒就係輕戒，原因係咩呢？你沽酒你賣俾人呢，你係令到人哋心智模糊喪失，你影響人，菩薩精神嚟㗎嘛。好啦，如果你自己飲呢，你純粹影響自己嘅啫。所以對於一個菩薩嘅精神嚟講，你影響自己係一個個體係少量嘅，你影響眾生呢係大量嘅，呢個有違菩薩精神。好啦，咁我就想問啦，如果係咁嘅話，咁識得答啦啩？飲酒就犯輕，然後呢賣酒就犯重。而家你嘅行業唔係你自己做殺盜邪淫、妄語、飲酒，你係參與一啲提供平台俾眾生去做。哇！我講得咁清楚，你都唔識答，即係又係我教得唔好咯，係咪先？而家你係提供平台或者提供因緣去讓眾生做殺生、偷盜、邪淫、妄語。咁我想問。呢一個參與一啲非素食嘅行業，或者甚至乎參與一啲殺生、偷盜、邪淫、妄語、飲酒嘅行業，會唔會令其實呢個關咩佛教徒事啊？會唔會令眾生做咗惡業㗎？認為會嘅打 Y， 認為不會嘅打 N。請起快啦！頭先我仲要係俾埋個美你㗎啦，係啊，俾埋個美你㗎啦。根本唔關你信佛唔信佛事啊嘛，唔信佛嗰啲人係唔知啫嘛。信佛嘅就話：喂，我盡量避免啦，可唔可以換一啲工種係唔需要啊嘛？係咯，係咯，係咯。咦？我頭先個問題唔係問好會唔會有惡報啊？點解佢哋係咁打 Y 嘅？我問咩㗎？打到全世界都打壞，我係問係會唔會有惡報係嘛？哦，咁啊唔應該打壞，我仲以為會唔會從事呢啲行業？係咯，應該唔會啊嘛。咁點解個個都打歪嘅？喂，揾人嚟答下喎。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啊？係我表達有問題。喂，Jason， 啊唔係 Jason， 急得滯 ，Jackson， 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頭先嘅問題係問。作為係啦，哦，佢問會唔會有惡報？啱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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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笑。係啊，如果唔係啱啊，全世界打歪啊，啱啊。今日咁叻嘅大家，做 band 得唔得？唉，而家 band 真係好難。喂，我順便呼籲下好喎。大家真係有所不知，如果你捐款嚟講堂呢，我建議大家入數或者轉數快，千祈唔好入票。佢話原來呢8月1號起啊，銀行話俾我哋聽，佢話每係入一張票入嚟呢，佢要收5蚊手續費啊！我就好晴天霹靂，我唔知
知噶嘛，即係我哋就話可以控制啲同事，喂盡量你集合埋你先一次過入啦。咁但係街嘅信徒佢唔知噶，佢會自己開張支票，然後走去捐錢，佢都可以入噶嘛。咁但係就係聽到一個咁樣嘅傳聞咯。咁所以都係送外賣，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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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咁我就舉一個咩例子呢？我舉一個咩例子呢？我聽過真人真事，咁呢就話佢嘅丈夫係從事一啲嘅行業，而嗰個行業呢其實係會掂到一啲類似毒品嘅東西。咁但係佢可以有選擇嘅，佢選擇舉報定還是拎出去再賣，然後賺錢。咁結果佢丈夫係選擇後者，拎出去再賣賺錢。咁好啦，咁結果咧，呢個家庭發展成點呢？呢一個拎出去再賣嘅嗰個人呢，後來就患上一啲危疾過身。咁而佢哋嘅仔仔呢，就呢個就真係好奇怪，即係你唔去用因果去表達，我哋都係推測嘅啫，你都即係完全係解釋唔到。佢嘅仔仔係端正，即係生得嚟好端正，醒目叻嘅，但係後尾誤入歧途，又係掂翻毒品呢一樣嘢。咁咯，即係你係用嗰啲錢去養大個細路，即係用賣毒品嗰啲錢去養大呢個細路。咁結果呢個細路又係將佢餘生由一頭栽進翻去嗰啲毒品嗰度。咁呢件事我就只能夠講話，我哋見過一啲咁樣嘅實例。咁但係係咯，當中因為我哋冇神通，我哋就唔可以話佢一定係咁樣嘅因果。但係你解釋唔到點解一個本來品性好純良、生得樣貌好端正，兼且都精精靈靈嘅細路，會無端端嗰啲可以類似中二、中三呢，咁樣喺球場嗰度咁樣蕩下就俾人咁樣招手就誤入歧途咯，解釋唔到啊嘛，係咪先？係啊，入機就唔收嘅，你行埋去櫃台揾 teller 咧就收5蚊手續費咯。聽到係咁咯，係啊，聽到係咁咯。喂，咁呢個就係我哋見過真人真事啦。咁你話，咁我做一啲咁樣嘅行業，點解我會諗到呢個例子呢？如果你嘅生命，我連消帶打㗎。有啲人因為問，可唔可以講四聖諦？四聖諦一定講到去八正道。好，嚟。可唔可以？第一我答咗，然後啦，非素食有啲咩問題？呢個第二。好，八正道裏邊有一樣嘢叫正命。咩叫正命呢？你嘅職業，點解正命等於職業啊？其實賴以為生啊 ，earn for living， 即係你要嚟糊口，你要嚟生活嘅。好啦，而家你靠你嘅呢個工作平台去糊口嘅話，咁嗱，你不能夠排除一件事，就係喺你得到你嘅生活嘅過程裏邊，其實係有某啲眾生要蒙受一啲損失，嗰啲損失可能係財物嘅。好啦，咁我頭先講啦，毒品同酒咪差唔多咯，有啲嘢係會令到眾生蒙受住精神嘅損害嘅。好，有啲嘢可能甚至乎令眾生係受到一啲所謂嘅生命上邊嘅危險嘅，咁你明啦？嗰啲果報唔係佢自己，佢自己咪病咯。佢個仔係點啊？佢賴以為生啊嘛，證明啊，佢攞嗰啲錢食噶嘛。你呢件事就係嗰個因果報應恐怖嘅地方，就係話喺你人生嘅脈絡裏邊無知，而且你要靠人。都係你嘅業報所使然噶嘛？點解你會生喺一個有正知見嘅家庭，而你可能從細就已經係胎裏數，你唔殺生？解釋咯。點解有個人佢一出世就係一個可能好誤入歧途嘅家庭，佢會覺得殺人放火係正常咯？唔殺，你咪諗下一個人，佢由細到大可能見到啲叔父都係講粗口嘅，佢有咩理由唔去講埋一份？然後啦，屋企日日就係喊打喊殺嘅。好啦，行出街人哋望下佢兩眼嘅時候，咁人哋會講句望咩？打你啦！咁個細路會覺得由細到大就係人哋唔應該望我咯，邊個望我都可以打佢，明嘛？咁所以呢個細路佢係食呢啲錢
而長大嘅，佢係受佢而滋養嘅。呢個你可以話係佢過往嘅因緣致使，而令到佢硬食呢一個會參與惡業嘅環節，而令到自己嘅餘生受影響。咁所以而家我哋講緊就係你係有資訊，你可以選擇嘅情況底下，你參與一啲就係同殺生偷盜邪淫妄語 related 嘅工種，然後你攞咗嗰啲錢去養自己，甚至乎養家嘅話，佢會唔會有手尾跟呢？答案係會噶嘛。係你唔使講話，我推測，因為你一定會，你攞咗嗰啲錢嚟，你養活自己，買電話又好，係咪？交電話費又好，交水費又好，你係攞住嗰啲錢，嗰啲錢喺邊度得嚟㗎？如果好啦，你做家鄉雞嘅，你係靠死幾多隻雞，然後先出到糧俾你㗎嘛？好啦，頭先我哋講緊嗰啲咩？哇！呢個真係會俾人話㗎喎，熱香餅嗰啲咩豬柳蛋咧，咁嗰個豬柳係啦，你譬如話你真係喺嗰度返工嘅，死幾多隻豬？然後讓你有幾多人工出？如果有個範疇係涉及到同豬有關嘅，殺害豬嘅，咁即係話你攞到呢個人工嘅時候，其實同你係啦，你嘅幸福或者受苦係有關係，明唔明？唔難明啊。好啦，咁所以你話作為佛弟子，會唔會參與呢啲工種，或者會唔會投資落去呢啲咁樣嘅產業呢？咁你就自己揀啦。你自己揀啦，我參與惡業定係唔參與惡業？呢個係純粹喺佛教立場咁樣睇，係咪啊？呢個唔太難明啦嘛。咁好啦，咁如果你連義呢一樣嘢你都明嘅，咁我想問啦，如果你嘅願心係離苦得樂，請問你會否投資或者去向呢啲涉及殺生偷盜邪淫妄語嘅工業工種同佢楞上關係嚇？無論打工又好，投資又好，會嘅打 Y， 唔會嘅打 N。如果你想離苦得樂，你話唔係啊？我身痕嘅，我而家淨係睇眼前利益嘅啫。咁當然你有另外一啲願心啦，呢個好正常嘅，好民主。你中意點揀都得。你想離苦得樂嘅，你會參與嗎？係咪啊？你想離苦得樂，你會參與嗎？係咪先？我咪俾一 tips 你啦。咁你話喂，唔係啊，我淨係想賺錢嘅，你做乜都得㗎，係咪先？賺錢包㗎嘛，成日都係㗎。我哋成日都話人工包㗎嘛。真係我就同你哋講下喎，呢度講真係唔使呢度散。我啲同事咧。收到佢哋啲 WhatsApp 咧，有啲咧就好客氣嘅，就係問點解未收到嗰啲連結嗰啲 link 啦。咁佢就話：唔係，我其實問下，因為一般我都收到，但係今次就好奇怪，我收唔到，我問下，好客氣，咁好感恩啦。咁有啲咧就係你知啦，我哋個 WhatsApp 係淨係文字嘅啫嘛，打唔到電話，仲要喺面頭我哋會叫你打電話嚟打去講堂，唔好打去 WhatsApp 啊嘛。咁佢朝頭早唔知8點零9點就留個 message。就話未收到連結，跟住好似大概11點定12點咁樣咧，就再催啦，咁就問號咁樣啦，問即係收唔收到？咁即係同時咧一路已經趕緊清琴日嘅 WhatsApp，一路清緊嚟嘅時候，望住嗰啲問號咧，好沮喪。然後佢就問師傅啦：師傅啊，乜唔係信佛嘅咩？嗱，你知啊，我哋啲同事啊，原來對信佛嘅有要求，得唔得？好緊要。點啊？答晒未啊？會唔會啊？你會唔會參與？會唔會投資啊？唔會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裏邊有啲元素係會產生一啲負面嘅業，呢啲負面嘅業會令到你有份日後受翻一啲苦果，所以你想避免嘅話，咁我唔想受到呢啲苦果嘅，咁我就唔同佢建立關係，係咪？唔難啦。好啦，第3，佛教徒買唔買得股票？乜嘢股票一樣？你唔好同我講話，淨係買唔買麥當勞有股票嘅咩？我真係唔知喎。麥當勞有㗎，冇㗎？唔知喎，有嘅咩？我八卦嘅啫。咁我想問啡粉有冇股票嘅又？係我哋呢度冇人會識得答呢啲問題。喂，阿妹你知唔知啊？阿佩珊你都唔知啊？冇人知添，點算好咧？我都俾咗 tips 啊，問晒我哋全場冇人識答，咁即係啦。呢啲我哋比較資深嘅佛教徒係唔買股票嘅。好，點？佛教徒買唔買得股票？麥當勞美國上市，
唔係喎，今朝見到新聞話美國股市冧喎，係咪啊？我有美股，港股冇㗎係咪？買緊 MPF， 係啊，呢啲就係、七仔有日股啊！哇，呢啲真係教學相長啦。係啦，呢啲真係教學相長。多謝你話俾我聽，原來七仔喺日本係有嘅牛奶公司，我知啊，呢個我聽過啊。七仔又唔喺香港，哦，多謝。點啊？點啊？佛教徒唔買得股票啊？佢同賭錢其實可以爭好遠㗎，大家你又真係醒下先。嗱，講真，如果唔好意思啊，我以我一個非常之咁冇金融知識嘅婦孺嘅眼光，我嚟睇一睇。如果你係買嗰啲呢，咩一買一賣然後賺嗰啲呢，你係賭錢嘅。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見過喺銀行呢啲嬸嬸啊，佢唔係買股票，佢真係企喺嗰個 counter 嗰度呢，同嗰個 teller 搞咗一大輪。我企喺後邊等咗半個鐘。咁其實問咩呢？就係啦，問定期幾多息。如果你嘅觀念，你將你自己買股票呢件事只係一種保本嘅投資，你話我知道佢唔會其實真係唔會㗎。點樣保唔保本㗎？股票始終都係真係咪都有危險嘅呢？政府啊買債券嘅啫，係咪先？即係你好難保一間公司會唔執笠㗎喎。假設啦，你覺得佢一定唔會執啦咁咯。咁然後佢就定期，即係譬如話係咪有啲公營啊嗰啲機構呢，佢啲股票係定期一定會派息嘅。咁你當佢係一種咁樣嘅投資呢，咁佢就唔涉及賭博啦。而你唔係嘅，而家見佢可能20蚊你買咗，跟住你博佢30蚊，跟住你會賺中間嗰10蚊嘅，呢一種叫賭博。嗱，大家聽得好清楚啦，係咁啊嘛，係嘛？係咯。如果你話唔係嘅，佢20蚊又好30蚊都好，我淨係話佢會派息俾我，我係諗住有一種咁樣嘅投資，讓你可能喺退休之後有個生活嘅。咁呢一種等於你擺喺銀行做定期冇分別㗎，啱唔啱啊？啡粉賣酒，所以係喎，我咪話我曾經諗過去啡粉做嘅。哦，咁係喎，呢個唔得喎。係啦，收股息為主嘅，咁你係投資咯，同擺喺保險一樣，係咯，保險咯，同擺喺定期一樣咯。咁呢個唔難啦。好，1、2、3題答晒，大家係咪好清楚？係啦，擺喺呢度好清楚㗎啦。如果你全部明晒，有冇覺得佛教其實係好清晰？然後好理性、好邏輯，佢淨係為住一樣嘢啫嘛。凡係可以讓你離苦得樂嘅，你做咗，你咪唔會受苦咯。凡係會讓你受苦嘅，佛陀勸你唔好做啫嘛。邊係得定係唔得呢？買股票已經係犯貪。呢件事又好笑啦，係咯。咁但係當年講堂冇買股票，你放心。但係有啲學校係會買股票嘅，係啊。但係咧呢個我就即係呢度講，真係都唔使呢度散。當年咧，我哋有個核數師咧係佛教徒嚟㗎嘛，咁佢幫手去睇啦，咁佢就咧建議講堂買股票咯。咁佢話：你即係既然而家啲銀行擺銀行係冇息嘅，嗰個年代係冇嘅。佢話：咁不如買股票咁咪保本咯。哇！跟住咧，我哋呢啲咁嘅老人家會覺得買股票會有風險啊，都係唔敢買，寧願擺喺度冇喐咯。係啊，咁即係呢見仁見智嘅，得唔得？上年都係鼻塞，我日日都鼻塞㗎啦，我鼻。哇！好笑，發展商賣樓會唔會落地獄？喂，咁又唔係喎。嗱，除非佢呃你咯，佢做一樣產品出嚟，你情我願嘅，佢賣俾你。咁你話邊啲會有麻煩呢？譬如話係咪呃人咯？即係如果佢有欺騙成分啦、偷工減料啊，呢啲咁當然係另作別論。但係你唔一定係講賣樓噶嘛，你賣乜嘢一樣嘅啫嘛。你賣張凳係咪？賣個杯係啦，都係賣嘢嘅。O 唔 OK？好啦，咁呢個你明白啦。如果啲人做生意，唔一定係做生意啊，佢做殺業都係㗎。明啊？呢件事明啊？佛陀去叫啲比丘出去同眾生結緣都係㗎。
佢係讓你唔知道㗎，你嘅嗰個所謂咩個生活嘅來源啊，即係你經濟嘅來源。佛陀喺阿含經咪講咯，佢話建議人理財啊，應該將佢嘅財產分4份，一份呢要嚟儲蓄，一份呢如果你係做生意嘅，要嚟留翻嚟做流動嘅資金。好啦，跟住一份呢就要嚟養妻活兒，最尾一份叫你拎去布施。好啦，而家問題係問，如果眾生所得嘅嗰個財富係啦，所得嘅財富唔係唔好話唔係啦，所得嘅財富全部有涉及到殺生偷盜邪淫妄語，然後去捐俾嗰個慈善團體，你有冇問題？你唔可以話佢完全冇，你唔可以話佢完全冇，但係佢等於兩件事。第一係啦，你嘅動機你係捐俾佢嘅，即係你而家你係發心做個布施，但係你唔可以話佢冇問題㗎。啲人以前咧，老和尚成日都話要幫你孭㗎，係啦，要幫你孭㗎。如果唔係咩事有問題咧，如果佢唔係一個真係會誦經嘅，佢唔係修行嘅，佢唔係為眾生嘅，仲有係點啊？佢唔係落自己袋㗎嘛，你嗰個佛堂嗰個營運，即係個道場嘅營運係讓其他人會得聞佛法㗎嘛。又或者係佢幫你，譬如話咪講緊惜食堂咯，我成日都話你捐與唔捐，講堂都會做呢件事，係啦，咁你就冇問題啦。如果唔係嘅，你攞咗嗰嚿嘢咧，要嚟你自己吃喝玩樂咧，你就論盡啦。咁所以啱㗎，你問嘅問題係好好㗎，啱㗎，要睇因果啊。O 唔 OK？啱啊，得。咁啊唔係喎，同學問呢個問題問得好，阿 Julia，佢話如果你擺喺銀行做定期，銀行將嚿錢拎咗去投資，跟住就俾翻啲定期嗰啲息你，咁請問會唔會又有關係？唔關事，我擺喺你度，呢個係我業嚟噶嘛，即係等於咧，呢個係我啲學生，大學嗰啲學生最中意問呢個問題。佢話：哇，咁樣好作業啊！發明槍啊、炸藥啊、火啊、刀啊嗰啲人咧，全部都要落阿鼻地獄。佢哋先講。我發明嗰把刀，如果佢係要嚟斬樹木嘅呢？佢發明嗰把刀可能要嚟劏開人個肚，要嚟救人嘅呢？我發明嗰把鉸剪其實係要嚟方便生活，我發明嗰啲嘢唔係要嚟殺生嘅呢？咁唔好意思啦，發明嗰個人係冇事嘅，直至到有人諗起將把刀要嚟殺人啦，諗起呢個人提供呢個方案嘅人呢，佢就有業啦。即係話你擺喺銀行嗰度，其實我哋唔應該講太多呢啲咁嘅範疇，因為實在太多咁樣嘅例子，一理通百理明嘅啫。好啦，你擺咗喺度，佢要嚟做啲咩唔關你事，因為你嘅動機，我哋上堂已經講啦，係講緊你做業嘅時候嘅發心，你嘅 intention 係我淨係擺喺嗰度，然後啦。咁樣叫做利息，我唔理得到究竟佢點樣能夠提供利息俾我，但係我嘅發心並無賭博嘅成分，咁你咪安全咯，係咪啊？喂，又啱啊，係啊，學佛就冇風險啦，學佛就冇風險啦，得唔得？醫療保險係咪投資？我唔識答喎，呢個問翻你保險經紀喎。保險，我買嗰個保險係咪投資？唔係啊，我買嗰個保險當陣時住院嘅時候佢保我喎，係咪叫投資啊？咁你要定義咩叫投資咧？啱唔啱？好冇？係啦，好多呢啲咁嘅話題，但係即係唔好意思，我哋搭住咁多先，有機會嘅時候我哋再同大家傾。好，咁啊順便答埋第二條問題，因為同我哋上堂講緊功德嗰個好有關係。咁咧，同學就問啦，佢話《地藏經》就話將功德回向俾自身或者自家嘅眷屬就3生受樂，回向俾法界嘅咧就8,000生受上妙樂。咁好啦，咁而家嘅問題係，哇，你係計數嘅啫。好啦，而家嘅問題係，我先發心做咗功德自作，然後將嗰個功德回向法界。咁係咪可以將呢一種嗱，佢好明啊嚇，將個功德倍大咗去到8,000生，然後先將8,000生裏邊就切1/7去回向自己嘅自家眷屬，咁啊一定大份過嗰個3生受樂，你係咁講啊嘛？傻啦！你諗係絕對啱嘅，係絕對可以嘅，但係你又忘記咗一件事，嗰件係咩事呢？其實你回向嘅時候，你根本都唔會諗我要切幾多，而你回向嘅嗰個 script
嚇，即係嗰個對白其實就已經包含咗你回向完自己，回向完祖先，回向咗先王，你都會回向法界眾生，係咪？好啦，咁但係你而家多咗一步啦，你就話我回向法界眾生嘅呢一個部分裏邊，我可唔可以將呢個咁大嘅功德又俾我祖先呢？你喺個回向文裏邊，你唔會咁讀，你唔會咁諗，你只會話你自己係咪？你我將呢個誦經嘅功德回向自己，正常啊？我將呢個誦經嘅功德回向俾先王祖先怨親債主，正常啊？我將呢個誦經嘅功德回向法界，係咪都正常？好，咁我幫你達成呢一個可以將回向俾法界嘅百千生受上妙樂又益埋祖先，好唔好？你想咁啫嘛？係咪先？你想咁啫嘛？咁應該點講啊？應該點講啊？喂，個 script 應該點樣表達？我先可以益到個祖先呢？你應該話我今日其實係因為我想回向祖先、回向自己、回向法界，我先去誦呢個經嘅啫。咁所以呢，我而家以祖先嘅名義，亦都回向法界眾生，等佢哋廣結善緣。咁你個祖先咪有份咯？你真係要計得咁盡嘅話，係咪先？嗱，你呢條數好過你不停咁樣問我定期有幾多息啊？買牛奶公司又分幾多股息？呢件事好正常喎，明唔明我講咩先？明唔明先？第一，我哋話唔 work，因為你唔識得去講嗰個對白，如何可以令你嘅祖先可以分得到由你回向法界而得嚟嘅功德，清唔清楚先？你唔知點講啊嘛。好啦，而家我哋話可以嘅，你只要有一個念頭，甚至乎你講出嚟就係話我回向法界眾生，希望眾生都離苦得樂。同時，我亦都以祖先嘅因緣名義去回向法界嘅眾生，希望佢哋即係我啲祖先都同法界眾生廣結善緣，咁佢哋有份啦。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呢條係應用題嚟㗎，係好好。佢呢個問題點解我覺得咁值得擺喺一開手去講？因為佢問咗一條超好嘅問題。如果唔係嘅話，你淨係我回向自己，回向俾祖先，回向怨親債主。第三 part 我回向法界，咁呢個係你回向法界你自己嘅百千生啫，唔關祖先事。最尾你答多句，我希望我嘅祖先，因為我今日誦經都係諗起啲祖先啫，希望我啲先人係啦，佢哋嘅功德亦都回向俾法界眾生，同佢哋廣結善緣，咁佢哋有份啦，得唔得啊？明唔明先？係啦，明啊，皆大歡喜。言語嘅藝術係，但係佢要有呢個動機咯，即係佢要諗起啊，佢要諗起。如果唔係，佢要諗唔到點樣好具體咁樣將自己回向咗法界嘅嗰個功德，然後又分俾祖先。O 唔 OK？我明佢難處喺邊度嘅。好啦，而經文其實點講嘅呢？佢講過呢個部分裏邊呢，其實去到地藏經呢一品嗱，我哋要咬文嚼字，佢嚟自於較量布施嘅功德。較量即係佛陀去同你同埋地藏菩薩大家一齊喺度討論緊、比較緊功德嘅多寡。係啊，係可以㗎，係可以㗎。好啦，佢討論緊邊啲功德大啲，邊啲功德細啲。好啦，所以請注意啦，佢有講過多定係少。如果你喺佛法之中所種嘅善根，無論係布施、供養啲寺院啊、整理、修補嗰啲經典啊，乃至到一毛一塵、一沙一蒂，好啦，少少都好，將呢啲善事但能呢個但係點呢？只要呢個只回向法界係啦，全部回向法界，你嘅功德就會係百千生受上妙樂。OK， 好啦，但係呢，如果你嘅功德只是回向自家眷屬或者回向俾自己呢，唔好意思啦，你呢個功德呢，得三生受樂嘅啫。三生就唔係過去無量世、現在呢一世同埋未來無量世，係真係得三世嘅啫。未來三世係啦，未來三世你會受樂。同話百千生呢，係咪有多寡？呢個擺明係講緊大同埋細嘅功德，好明顯㗎，係講緊大同埋細嘅功德。好啦，嚟咯噃。咁而家嘅問題係
咁點解佢叫你回向法界嘅功德大啲呢？呢啲我哋喺9月年前講法華經嘅時候要講過。如果有啲眾生，佢哋叫做一闡提，個闡字係咁寫嘅，裏邊一個單字。闡提梵文嚟嘅。咩叫闡提呢？闡提叫做極難成佛之義，又叫做斷善根之義。係啦，極難成佛斷善根㗎啦，即係話佢根本從來冇諗過要做任何善事，從來冇喺佛法上邊結過緣。好啦，咁點算啊？咁佢就會係嗱，呢個同我哋今堂嘅課題有關㗎，輪迴啊嘛。你一定要諗一樣嘢，獅子、老虎、豺狼。喺佢哋嘅生命裏邊，佢哋嘅食物，你而家你有得揀喎。我投唔投資麥當勞好啊？我打唔打份工係做餐飲嘅好？你有得揀。但係獅子、老虎、豺狼，佢哋嘅食物就係要殺其他眾生先可以活命。好啦，咁所以喺佢哋嘅嗰個生命鏈上邊，喺佢嘅軌跡上邊呢，佢只會一路向下走，惡性循環。咁即係話佢今世係畜生。下世未必係畜生，分分鐘就已經落地獄。喺地獄嘅時候，俾人叉落去油鑊嗰度，嗌啊嗌啊嗌啊，咁佢都會不停咁樣起貪嗔痴，起惡念。咁呢一啲眾生，佢同闡提冇分別啦，佢就係極難成佛。咁甚至乎有一啲係點呢？破塔壞寺，破塔壞寺即係毀壞嗰啲寺院咯。以前喺印度呢。伊斯蘭入印度嘅時候呢，有啲人係即係佢唔一定係因為宗教嘅，佢可能係因為錢啊，唔係話嗰啲寺院呢，嗰啲裝潢好靚噶嘛，佢就撬晒嗰啲寶石咯，然後打爛嗰啲佛像咯，係咪啊？好啦，咁所以呢啲都叫闡提，即係話佢對於佛呢一樣嘢，或者對於向善呢一樣嘢有極大嘅抗拒。既然你抗拒，咁你就自然唔會再遇上佢咯，好正常啫嘛。好啦，咁如果喺咁嘅情況底下，闡提叫做斷善根，極難成佛。咁請問佢係唔係就會變成係永不超生？請大家問一問啊嚇！老虎、獅子、老虎、豺狼，或者呢啲毀塔壞寺嘅人，佢做咗咁大嘅惡業。請問喺佢正常嘅軌跡裏邊，佢有冇可能仲可以翻出嚟有超生之日呢？你認為純粹靠佢自己，佢都會可以從惡道出翻嚟嘅？麻煩你打 Y。你認為佢唔會有機會可以叫咩？我想講唔會有機會永不超生。佢唔會有機會可以出翻嚟嘅？麻煩你打 N。係啦，佢會出翻嚟嘅，打 Y。佢唔會嘅，打 N。靠佢自己，你答啊，答啊，好有用噶。你諗一諗啊，靠佢自己，佢自己都話咯，獅子、老虎、豺狼，佢一擘大眼就淨係諗住殺其他眾生嘅啫嘛。長頸鹿佢又咬斑馬又咬，冇睇 National Geographic 嘅咩？係咪先？我從來都唔見到佢嗰度有野豬嘅，咬嚟咬去都係斑馬、羚羊同埋長頸鹿。又真係近喎！咁大隻長頸鹿點樣食呢？打 Y 係咩意思啊？靠自己佢點樣出嚟啊？係嘛？佢呢頭張開血盆大口咬住隻羊嘅時候，突然間南無阿彌陀佛啊！佢唔會啊嘛！佢會唔會咬下佢嘅時候，佢就覺得哎呀你真係可憐我回向你？唔會啊嘛！喺佢嘅觀念裏邊，擘大眼就見到動物係食物，同人類唔同。人類見到動物嘅時候，動物係動物。動物有陣時會有情感同你有反應，你會對於佢產生憐憫。但係獅子、老虎、豺狼係嘛？見到動物嘅時候，佢就自然會覺得佢係食物，佢咪起殺念咯、殺機咯。係啊，打 N 靠佢自己，佢係冇機會出嚟。點解回向法界嘅功德咁大？就係讓呢啲一闡提。係啦，極難成佛，種咗極大惡因，只有惡性循環嘅眾生有超生之日。因為你回向佢嘅時候係點樣回向啊？你睇下佢篇經寫得好絕㗎。佢寫咩啊？如果有善男子善女人，佢唔係講你做其他善事，佢話於佛法中所種善根，呢個係 keywords。你喺佛法裏邊去種善根，然後你基於呢個功德去回向法界嘅時候，咁請問你係咪就係無選擇、無揀擇地
普及成個法界，無論佢係善嘅眾生、惡嘅眾生，乃至一展提都好，佢就直接同你呢一個你喺佛法上邊種嘅善根結咗緣。佢有超生之日，係因為你曾經回向過法界，所以你嘅功德先可以咁大，可以8000生受上妙樂。呢度你明嘅，你知道嗰種嚴重性同埋厲害之處，麻煩你 total agree TA 我，好緊要㗎。我哋真係呢一班我好少咁樣開。以前佛學班唔係啊，佛學班咪由佛陀傳一路講啊，四聖諦八正道咁講出嚟。呢一班同哇，直情係為下年嗰個應用班鋪路啊！呢個誤解，你解釋咗啲誤解嘅時候，你先用得到出嚟。如果唔係，你點用啫？咪等於頭先一樣啫嘛。哎呀，我想回向，我想啲祖先得到回向法界嘅功德，咁點分啊？我咪教你咯，係咪啊？先勁啊嘛。所以點解回向嘅功德咁大？點解佛陀會不停鼓勵啲眾生要去做回向？係因為你要讓一啲根本冇佛法資訊嘅眾生，佢同佛教係冇緣嘅眾生，通過你曾經喺呢一個福田喺佛法之中所種善根，分咗一啲咁樣嘅因緣出去，然後讓展提成佛。你諗下，你可以讓展提成佛嘅功德有幾大？一個冇可能成佛嘅眾生，你今日令到佢變成有可能，哇！我都覺得好興奮。係咪？你諗起覺得係喎，所以經咧唔係就咁念咗佢就算㗎。你真係咧咬文嚼字咧，見到呢啲字，你嘅眼應該要發光㗎。哦，原來於佛法中所種善根。第二，哦，原來回向法界啱啊！你攞到個 key point 啊，就係8000生受上妙樂。但係你淨係俾自己嘅咧得3生，點解要做呢個比較啊？擺明㗎啦，叫你比較啊嘛，較量布施功德。咁你見到嗰個大勢嘅時候，而呢一樣嘢正正回應緊一個課題，因為佢係嚟自於一部叫《地藏菩薩本願經》。地藏本願係點啊？地獄未空，誓不成佛。咁你點樣先可以令到地獄空啊？你令到展提極惡嘅眾生都可以分享到呢種信佛嘅因緣，咁咪地獄有機會空咯？係咪啊？幾咁肉緊先得㗎？多謝你 TA 我。係嘛？好嘢啊！呢部經係好嘢嚟㗎，真係讀啊！我話俾你聽，我哋日日讀，你日日都會發現新大陸。咦，押韻喎！日日讀，日日都會發現新大陸。讀啊！讀得幾多得幾多？有陣時，你讀唔到成部嘅，咪分一卷一卷讀咯。你唔好同我講分一品品啊！分開13日先讀完一部地藏經啊！即係擺明係 hea 我啦，係咪？好啊，得。搞掂晒，所以佢問咗一個好好嘅問題，我唔介意花啲時間咁樣去解，因為其實佢正正要回應緊我哋啱啱上堂所講嘅嘢。好，上堂講完，仲係有同學唔明白，唔緊要，我再嚟一次嚇。你嗰啲唔係1/7嗰啲，今日一定要搞掂佢。好啦，我哋係咪分咗啲功德俾人啊？回向，你係唔係喺7份？應該係咁啊，1、2、3、4、5、6、7，係啦，喺7份分其中1/7俾咗人啊，係唔係啊？地藏經係咁講噶喎，7份之中而乃獲一喎，6份功德生者自利喎，咁點解唔係1/7啊？好啦，我哋上一堂舉咗咩例子啊？上堂嘅例子係你自己行善，我哋講咩嘛？我哋講同類相應嘅原則啊嘛。你暴唔暴躁係同你靚唔靚有關嘅，你窮定係有錢係同你有冇布施有關嘅。你唔可能就話我有布施，然後你贏晒。我布施咗咯喎，我又要靚啦，又要高啦，又要瘦啦，又要健康啦，係咪？你贏晒啊？唔係啊嘛，你布施佢就同類相應，就係俾翻有錢定係窮你咯，係咪？好啦，跟住好重要，你既然知道同類相應嘅原則，我自己做嘅功德。係咪？呢個善業係你自己作㗎嘛？好啦，但係嗰個受者你回向俾佢，佢係一個乜嘢嘅功德？係一個被回向嘅功德，係唔係自作？係唔係教他？係咪隨喜？唔係啲類別嚟㗎嘛？唔係呢個類別，咁你就知道，第一，原來7份之中而乃獲一，係講緊個量啊，
我哋話功德你好難去形容啊嘛，佢就形容啊你自己作嘅一定係大嘅，嗰個人佢只能夠點啊？佢係參與善業嘅其中一個因緣，或者佢因為你基於你，然後先會有呢一個參與或者做善業嘅行徑，係啦，所以佢得嘅功德。咪等於頭先嗰個咧話嗰個毒品養大小朋友嗰個一樣咯，即係佢提供因緣俾佢啊嘛。好啦，呢度你提供因緣俾佢，佢參與嘅部分就係純粹一個 platform 提供咗因緣。好啦，第二，我覺得上一個禮拜冚你哋冚得唔夠大巴，冚埋呢一巴你先明㗎嘛。七咩分之一同埋七咩分之六啫？記唔記得啊？大乘二章又係，然後仲有大智度論講回向都係噶嘛。火把點着人哋，佢點樣要形容回向？你回向咗俾人，你冇少到。喂，我呢一巴仲冚得唔大巴？你回向俾人哋，你冇少到嘅話，咁請問，又要畫翻先，你求鬼其啦，一至到七啦，係咪？我冇數啊，求其啦。咁如果係嘅話，咁何來有七分一同埋七分六啊？你望住個火把做人啦，係咪先？我點着人哋，我火把冇熄到冇少到啊嘛，但係佢着咗啊嘛，所以佢係啦。喺咁嘅概念底下，你就係記住一件事啫。我做咗善業，我回向俾人哋，你自己有冇少到？你答啊！你回向咗俾人，你嘅功德有冇少到先？有嘅打 Y， 冇嘅打 N。豈有此理，真係仲問啊！唔係俾問嘅，即係我個意思係，我講得咁明你都問啫，其實你未 get 得晒咯。有冇啊？你回向功德俾人哋，你有冇少到啊？既然冇少到，點解七分之中而乃獲一六分功德生者自利啊？講唔通啊嘛，所以佢只係講緊個功德嘅量。係咯，你又回向埋俾法界咁啊死火啦，咁啊仲切得細。哇！真係搔不着癢處，係咪？望住呢兩嚿雲，包你唔會一嚿雲，又得又得。我今日嘅金句我唔記得咗，我今日唔記得咗。好嗱，係咪呢度得先？所以呢，上次就好理性、好邏輯咁樣去分析過，被回向嗰個不是自作善業，所以佢唔能夠喺呢個部分裏邊可以獲得自行善嘅功德，佢只有被回向嘅功德，唔同類別。所以既然係唔同類別，其實應該點樣分啊？既然係唔同類別嘅話，你就呢度係一個自作嘅善業，另外回向呢係另外一個被回向嘅善業，係兩個不同類別嘅善業。好，第二，你自己做回向俾人哋，你冇減少到你自己嘅善功德。所以七分一呢件事係唔成立，佛陀只係想説明自己行善嗰個功德一定係大過，同頭先較量布施一樣啫嘛，一定係大過被回向嗰個，因為被回向嗰個佢冇參與到，佢冇真金白銀付出過，佢冇身體力行做過任何善事，佢只係提供些少或者啲基本因緣，係咪？好，明晒嘅話，全部打個 M。明晒，全部打個 M。好，時間關係，我哋嚟到呢一度，跟住就問善惡業會唔會互相抵消？呢個唔使諗啊！喂，但係咧我都唔明，但係到今時今日大巴咁樣冚你，係到今時今日仲有好多人唔明點解話善惡業唔會互相抵消呢？我哋咪好興嘅喺大殿嗰度分東西班啦。好啦，假設阿師傅咧就冚咗東單嗰班人，每人一巴，然後咧就請西單嗰班人就每人食一個素嘅漢堡。咁好啦，而家嚟咯，我請人食嘢，我布施漢堡俾人哋，咁係咪善業嚟㗎？好啦，假設左邊100人，右邊都係100人，我送咗100個漢堡出去，我可唔可以就遮蓋咗我之前冚人哋嗰100巴？得唔得？唔得啊嘛。好，第二，就算我今日我請你食完個漢堡，我聽日冚你都好，或者我今日冚完你，聽日請你食個漢堡，請問係咪都係兩件事？你唔係啊，梗係啦，我唔會因為你請我食個漢堡，然後會覺得要原諒你咯。咁你真係算點啫？係咪先？你既然想對我好嘅，你就唔好冚我啦，係咪先？得唔得？得唔得？係啊，去旅行帶地藏經，梗係啦。
一定要添啊！越講越激動，多謝。係兩件事嚟噶嘛，所以唔可以互相抵消。但係點解佛陀又叫你做善事呢？做善事係會有善報，但係做善事對於你曾經做過惡業有啲咩影響呢？我簡單講兩句啦。喺佛經裏邊，《阿含經》有一個叫鹽喻經嘅比喻，就用鹽去做比喻。好啦，佛陀講乜嘢？佢話如果一個人啊，佢嘅福報係少嘅話，你拿啲鹽落去嗱，假設佢嘅福報係少到好似一個杯裏邊嘅水咁少，你拿紮鹽落去，係咪鹹到非常？係啦，佢呢度講咩？用1兩鹽啊，唔係一少少鹽，一兩2兩個兩，係啦，1兩鹽拿落去一杯水嗰度，鹹到係啦，令鹹不可飲，鹹到飲唔到嘅。佢話：請問，如果將1兩鹽投入去恒河裏邊，你再去飲恒河水，而家唔好制嘅。誒話恒河水好多菌係嘛？唔係喎，但係啲人話河嘅源頭係冇事嘅喎。你去到中下游，你真係千祈唔好飲喎。即係除咗沙門氏菌之外，仲有好多菌嘅喎。點啊？點啊？請問你將1兩鹽拿落去恒河，然後再飲嘅時候有冇感覺啊？冇感覺㗎嘛。係啦。冇感覺，1兩鹽對於恒河嚟講實在太少，所以你做善事對於你唔好意思啊，用呢個字啊嚇，可唔可以嗱？你答我呢個好 tricky 嘅。請問做善事有冇機會，有冇可能化解惡報？我用化解，係咯，化解。化解有冇？係啦，淡化係啦。你受嗰下你冇咁認，假設係點咧？唔好意思啊，即係咁講啦嚇。假設你俾人咁樣啦，哇！真係你唔好講喎，而家真係騙案多，你唔知喎。有人咧即係講話係咩捐咗錢入嚟講堂啊，然後代啲親人咧申請退捐款，即係一來稅局都話俾你捐款其實冇得退啦，二來其實我唔知你係唔係真係本人嚟噶嘛。你話佢係屋企人喎，你邊有代表性啊？所以我哋而家仲要一個個 key point 係咩咧？簡體字呢個先令我哋諗多幾下。點啊？有冇可能去化解？係啦，點解我用一個咁吊詭嘅字眼咧？因為喺民間嚟講，化解就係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嘅，係咪？好啦。喺呢一個概念上邊，第一，基於善惡業不能互相抵消，唔能夠互相抵消，但係可唔可以化解到惡業呢？其實係可以，因為化嘅時候，佢讓你應付呢一個惡業嘅時候，你冇咁吃力，你係有本錢喺手。假設係點啊？舉個例子啫嚇。假設用咩例子好呢？假設呢個真係好衰喎，即係我就係講有人問你，即係你俾人呃錢，就係講頭先啦，騙案㗎嘛。好啦，真係喎，而家咧我曾經試過爭啲中騙案啊！收到個信息咧，佢話咩八達通咧，你嗰啲積分咧將會喺幾時啦，月尾啦就會到期㗎啦。咁你唔想浪費咗咧，就麻煩你撳個連結，然後就即係叫咩？即係套現啊，就類似啊，即係你用嗰啲積分啦。跟住咧，我喺度諗，因為我從來都冇八達通積分，我就好彩。我望住我淨係疑惑緊一件事啫咩？我有積分咩？幾時嘅咧？因為每一次咧喺超級市場咧嘟八達通咧，佢都問你噶嘛，有冇儲八達通積分？冇啊，冇呢件事。咁我由始到終一有八達通呢一樣嘢，我都冇儲過積分，佢何來有積分咧？心諗多極都係有個譜啊，算啦，唔好搞咁多嘢，咁我就算咗佢。點不知係同一日裏邊，然後香港01先出話，而家八達通俾人攞嚟就做騙案，你撳嗰條連結嘅話，就會有咩啲木馬程式啊咁樣去 hack 落去你嘅電話。哇！嗰件事真係好恐怖，好恐怖。咁好啦，假設就係你唔係咁好彩，你又真係中咗嗱。我想舉呢個例子。好啦，而你個電話係有連結到銀行嘅網上理財。我舉呢個例子，你聽得明啦？
好啦，咁點不知呢？真係唔好意思啦。點不知呢？咩叫做重報輕受呢？喺呢個位就係話，原來你成副身家擺喺呢一個銀行裏邊，只係1/1000200蚊。咁佢 hack 嚟 hack去，你只不過就係喺你1000蚊裏邊，你損失咗200蚊。咁問題係傷定係唔傷啊？1000蚊200蚊都好傷。哦，所以10000蚊裏邊嘅200蚊傷唔傷？10000蚊裏邊200蚊唔傷啦，係咪啊？同話你成副身家俾人 hack 晒去，就10000蚊就爭好遠啦。好啦，所以你有幾多本錢去受嗰個苦果，其實係直接影響到你嘅苦受。係啦。請聽清楚，我哋而家講緊苦其實係一種感覺嚟。你埋嚟嘅時候，你認嗰個苦係痛傷緊要，定還是係不痕不癢？係啦，咁所以佛陀叫你做善業，唔係可以抵消咗，係啦，唔係抵消咗嗰個苦果，只係話當你食翻個苦果嘅時候，你覺得濕濕碎，爭好遠啊！爭好遠啊，係啊！你一條河咁大嘅本錢去承受佢，明唔明先？咁呢個明啦。好啦，點都要講啲嘅。我哋上堂呢就講到愛取有，其實同學呢，呢個明晒啊嘛，係咪？好啦，跟住呢，我哋就要直接跳入去啦。同學問咗一個問題，佢就話喺呢個愛取有嘅層面，似乎喺我哋嘅生命上邊係不停重複呢一個 loop 啊！有冇聽過啊？原來係㗎，喺你嘅生命裏邊係好多場口都會讓你不停咁樣產生愛取有。呢個同學問得嚟係叻嘅，咁我想問啦，其實咪一樣咯。當你愛取有，呢個有係咩意思啊？有係等於業，等於造業。我想問，如果你做咗業之後，你今期生命係唔夠，頭先話恒河水啊嘛，你唔夠本錢去承受呢個業嘅時候，你冇辦法去化解得到佢，係咪？然後啦，係啦，仲要係假設你愛取有係做殺業嘅，你殺一條命，上次咪講咗3隻雞翼嘅，殺一條命，殺2條命。喂，其實你死得次嘅啫嘛，你呢期生命死一次，咁其餘仲有千萬次，咁點算啊？咁佢就要等翻你喺未來無量世要受嗰個苦。好啦，如果你呢個邏輯你明嘅，其實我就要你去諗一件非常之恐怖嘅事，就係你每一次愛取有一造業，你就要諗啦。其實你每一次嗰個惡業係直接有機會令你投胎一次，即係輪迴一次喎。你諗下，你喺一個生命嘅歷程裏邊，你要做幾多愛取有啊？假設放工。喂，係啊，呢個係㗎。有冇試過坐呢個金鐘站嘅沙甸魚列車？即係你要夾硬逼入去咧，係嘛？你知係咩嚟啊？而家仲係金鐘轉車㗎嘛？係咪？好似係啊，我又唔係好知道，我已經冇喺金鐘站轉車好耐㗎啦。但係據聞係啊。呢個都啱。唔好意思啊，岔開啊 Billy 話10000蚊，有人唔見咗9000蚊都唔覺得苦，有人唔見咗200蚊好苦，係啊。但係你計漏咗一樣嘢咯，呢個只係量化嗰個銀碼，但係我哋話嗰個恒河水做善業，除咗話你有多錢之外，有啲咩好報啊？就係你個人會覺得好輕鬆。即係你個人嗰個 integrity 好咗，你嘅人嘅性情好咗，你嘅人嘅嗰種慈悲寬大好咗，所以有人行埋你呃你錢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哦，呃錢啫，唔使攞命，係咪啊？你都會冇事㗎。呢個係你嘅福報增厚嘅時候，你嗰種苦受都依然會覺得被沖淡。你問咗個好問題，係啊 Billy 講咗一個好實際嘅事，有人係好向錢看嘅。佢爭少少，佢都係爭少少，1蚊佢都覺得真係好肉赤嘅。有啲人唔係㗎，覺得好小事啫，係嘛？唔使死啊嘛。等於咧，你喺馬路上邊係咪同啲人喺車裏邊有碰撞，啲老人家實係講一句㗎，人冇事就得啦，係嘛？錢財身外物。如果你有呢番心境嘅話咧，咁嗰啲苦報行埋嚟嘅時候，你嘅苦受依然係輕嘅。金鐘而家多咗好多線，咁會唔會仲係好多人㗎？
係嘛？假設係嗰啲沙甸魚列車啦。好啦，而家問題係你放工，你每一日放工，你乜嘢惡念都唔起，你淨係望住嗰架沙甸魚列車，仲有啲人你已經係逼咗埋去㗎，但係不停咁樣有人硬係又要攝多個，硬係要攝多個，搞到嗰道門不停咁樣上山，彈開，然後又要彈開，然後總之企喺嗰個站嗰度，閂極都閂唔到嗰道門，你就起貪嗔痴啦。跟住咧，你就自己喺個口嗰度講話，彈出去啦你，阻住個地球轉，係嘛？阻人放工猶如殺人父母，嗰下你就起咗個咁樣嘅惡業。咁請問啦，你叫幾多次人哋彈出去，你就做幾多業。咁每一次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其實佢就會不停咁樣喺度畫緊一個正字，你就要輪迴幾多次，明唔明？如果你明嘅話，我哋就講緊一件事，原來去到呢一度，你生成你呢期生命裏邊有眼耳口鼻，我哋叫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六入啊嘛，有六根，讓你去同外邊嘅外境接觸嘅時候產生愛取有。愛係乜嘢？貪愛，我對於佢有興趣。好啦，咩叫取啊？執着，得到嘅我開心，得唔到我就死掠。我哋之前有好多堂分析過咩叫做執着㗎啦。好啦，咁然後呢種死掠嘅心先會擁你，係啦，擁你去做一啲會令到你輪迴嘅業。假設我哋成日都要笑下修行師，修行師初信佛之後，學人受五戒，受五戒之前嗰晚，佢竟然糾結咗好耐，究竟係食韓燒定係食壽司？佢今日唔喺度添。佢好似係咪結果揀食壽司啊嘛？好似話，我陣間問下佢，係咪韓燒即係佢夾嗰啲肉，然後喺度燒啊嘛？係咯，咪不停咁樣愛取有。點解你會造業啊？就係你對於，哎呀，其實我真係覺得好鬼無謂。你聽日都受五戒啦，你今晚拉士嗰一餐直情係最後的晚餐咁嘅 feel，硬係要食盡佢，佢就揀，唉，係咯，即係正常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凡夫係咁咯，佢而家唔會啊，但係嗰陣時咧10年8年前呢件事啊，真係覺得係咯，素韓燒同埋素壽司係啊好啊，結果唔知佢食咗咩咧，同埋佢好笑啊，我就爆啊今日趁佢試過有一次就係趕住去食家鄉雞，然後喺街跌跛咗隻腳咯，跛到要做手術喎嗰隻腳。係啊，趕住食家鄉雞，然後踩到個膠袋咧，跣親之後咧，跟住佢嗰啲軟骨咧就揞住咗個菠蘿蓋，所以接唔埋，跟住就要做手術攞翻嗰嚿骨仔出嚟咯。跟住我話：嗱，呢啲擺明係現眼報啊！你係咪食家鄉雞有冇腳食㗎？我唔知喎。唔係髀都係腳嚟啊？係嘛？髀唔係翼係手係嘛？腳係髀。喂，我哋唔知，我哋冇呢啲經驗。今晚我同佢討論下先，問下佢係咪真係食緊呢啲嘢，又要爆秘密㗎。咁你明唔明啊？人咩叫執着？執着你唔好淨係諗住話咧，佢好似爆晒炸、着晒火嗰啲叫執着，就係話佢明天要去受五戒、受不殺生戒㗎啦。佢拉屎之前嗰晚，佢依然去諗住喺度糾結緊，究竟係韓燒啊定係壽司咧？韓燒啊定係壽司？呢個咪執着咯。點解啊？佢會覺得我餘生都唔會再食肉㗎啦，拉屎一次盡地一煲，係唔係執着啊？所以你嘅執着可能你錯解啊，你會覺得係着火嗰啲先叫執着，其實唔係嘅。好啦，咁做嗰個業係咩啊？做咗業咯，做咗殺業咯。咁做殺業嘅時候，你咪喺度畫正字咯。究竟要輪迴幾多次咯？明唔明先？好啦，原來人嘅嗰個執念係可以好恐怖。你望住呢個圖有啲咩幫到你呢？其實愛取有，你停是但一個，你都唔需要有下期嘅輪迴。好啦，咁但係愛取有佢喺幾時會出現啊？佢唔係淨係你平日嘅時候會出現，佢喺你死嘅嗰一刻，嗰個貪愛同埋執着佢就會飆出嚟。你之前畫咗嘅正字，再加上你之前一路累積咗嘅我執，佢就會擁你去繼續輪迴。呢度明唔明？所以愛取有係時時刻刻不停咁樣上演。佢唔係淨係話喺你嘅生命歷程裏邊出現一次，唔係㗎。
係日日都會有，而且一日會出現好多次，係啦，而且一日會出現好多次，而直至到因為你儲埋咗咁大嘅習氣，到死嘅嗰刻，貪愛執着又出現嘅時候，佢就會扯你去輪迴。係啊，呢件事係恐怖啊！所以啲人係收一世，佢唔係消極啊，佢收一世就係等佢最尾嘅時候，佢會覺得係啊，人嘅生命係會終結㗎啦，係要死㗎啦，嗱嗱聲念佛啦，唔好再輪迴啦，求生淨土啦，嗰下係好難。我頭先臨開始嘅時候咪講咯，臨死嘅時候你唔知爆個咩念頭，你會覺得想係啦，你就係想話睇一睇，你想睇一眼啫，你擰轉頭嗰眼就係嗰個執着咯。你唔好諗住執着真係着晒火，好似死命唔放手先叫執着嘅。佢一樣嘢要令你留喺度一刻，你淨係想我想望一眼啫，一眼都死啊！你想留喺度望多一眼嗰個就係執着，明啊嘛？明啊嘛？我喺電台講係食壽司，咁啊一定係正食壽司，因為佢喺現場啊。係明啊嘛，明啊嘛，好啦，跟住你啦，我哋就要解釋一樣嘢。咁人點解會死先？而死嘅時候嗰個愛取有佢會扮演咩角色？人點解會死？喺佛經裏邊，佛話俾你聽有3種因緣而導致到眾生會死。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好因為接觸到佛法而覺得好感恩嘅事，因為講真，而家醫學咁發達，科學咁發達，個醫生只能夠描述佢死亡嘅情況，但係佢冇講過咩原因，即係等於啫嘛。我哋啱係咪尋日去誦經嘅？有信徒過咗身，咁好啦，咁喂過身有病啫，咁個問題係佢都唔係老啊，點解會有病？你解釋唔到啊嘛，係咪？解釋唔到啊嘛。好，原來瑜伽師地論裏邊，幫死亡嘅緣啊，死緣分析咗出嚟，有3種原因導致到人會死。第一，壽盡；第二，福盡；第三，橫死。好簡單啫。好啦，咩叫壽盡福盡呢？好簡單，前世過去世，你望住我哋頭先嗰個圖表咪知道咯。我喺呢期生命乃至到過往嘅因緣，好啦，喺呢一度做咗啲業。你係咪唔知我講緊咩？呢度我畫清楚啲。你喺現在世做咗啲業，係啦，做咗啲業。咁然後啦，業啊嘛，咁然後導致到下期生命有生同埋老死。好啦，個業就會令到你未來世呢一期生命一出廠嘅時候，即係你一入胎，望住呢個入胎呢個位，色名色六入觸受，就係你個胎入咗落去，然後慢慢發展嗰啲器官出嚟。好啦，一入胎，你嘅基因讓你呢副機件究竟可以活多久？當你活到99，係啊，活多久？活到99。好，假設你出廠嘅時候，你嘅心係可以跳到咁多下，跳到99歲，你個肺嘅用量可以用到99歲，個腎可以用到99歲，個腦可以用到99歲。好啦，等於而家嗰啲電器啊、電話嗰啲，人哋話明俾你聽用幾多小時㗎嘛，係咪先？係啊，放監千祈唔好放翻轉頭，係噶噃，係啦，用到99歲。好啦，咁所以由你0歲行到去99歲，你副機件用完啦，咁樣就叫做壽盡，係啦，一切興盡而死，你嘅壽量用晒啦，咁樣叫時死，時死，夠鐘咯，即係成日夠鐘啦，就係嗰下啦，叮。好啦，咩叫福盡呢？就係你食嘅、用嘅、着嘅，食晒、用晒，咁樣係等於餓死咯，係餓死啦，一樣啫嘛。好啦，佢福報用盡、燒盡而導致到死亡嘅，咁樣就叫福盡而死。嗰個福就唔係話冇福，福係喺好多唔同嘅向面可以反映出嚟嘅，例如佢嘅資具、食物等等都係佢嘅福嚟嘅。OK，咁所以而家問題係啦。如果一個人患病，跟住喺佢無論60又好70又好，佢命中嗱俾你揀啦嚇，一個人因為病死嘅，請問佢係屬於1福盡定係屬於2壽盡？俾個 number 嚟睇下，你答福盡定係壽盡？1係壽盡，2係福盡。
一個人病cancer 又好，心臟病又好，係啦，呢個唔使講啦，器官衰退又好，老死嘅亦都好。咁請問呢一種咁嘅情況係屬於受盡定係福盡？答啦，一定係二啊！快啲啊！8點半啊！喂，一係受盡喎，二係福盡喎。我見到我又覺得大家應該係瞓着咗喎。我見到 YouTube 有好多二喎，點解係 both 啊？唔係，福係你食嘅、着嘅、用嘅嗰啲先叫福啊嘛。瞓喺醫院，嗰啲病人餐送嚟嗰個餐係福，隔離擺支葡萄色係福，咁明啦，係咪？仲有咩添啊？佢冚緊嗰張被係福，佢着緊嗰件衫，無論你係醫院衫又好，自己衫又好，嗰個係叫福。好啦，但係你副機件去到嗰個位，突然間話，佢某個器官，假設肝癌，佢個器官去到嗰個位發生問題，咁呢個係佢出廠嘅時候已經有啲因子噶嘛。有啲人係又唔食煙又唔飲酒，佢都可以肝癌同埋肺癌噶嘛，係咪先？咁好啦，咁請問呢一類咁樣嘅病而病死嘅係咩啊？個醫生只會話，佢肝癌，跟住家屬就話，唔係喎，佢又好健康喎，佢又冇脂肪肝喎，佢又唔食煙又唔飲酒喎。醫生話，有陣時呢啲嘢都冇得解釋。佛陀咪話俾你聽，呢種叫受盡咯。出廠嘅時候佢基因裏邊包噶嘛，包咗啦，佢咪去到嗰個歲數裏邊有咁樣嘅因子爆出嚟，所以佢嘅壽命就會盡，明啊嘛？好啦，咩叫橫死呢？橫死就係你出廠嘅基件明明係0歲去到99歲，中間出現咗強大嘅因緣而導致到你命中，例如意外、橫禍。唔係因為橫禍死所以叫橫死，係因為有一啲嘢佢出現一種強大因緣，例如車禍，例如佢決定輕生，例如空難，例如地震等等。而明明佢個機件係可以喐到99歲嘅，但係出現中間有個強大嘅因緣，而讓佢呢個明明可以去到99歲嘅 moment 嘅嗰個壽量用唔晒，中間停咗。咁好啦。個阿難尊者喺《藥師經》代我哋問咗一個問題，佢問佛陀，佢話：喂，咁樣好似自打嘴巴喎，矛盾喎。你明明話壽命係壽量噶嘛，你嘅壽命係出廠嘅時候0歲可以活到幾多歲係定咗噶嘛？點解會有橫死啊？佢話橫死雲何啊？咁其實佛陀簡單而言嘅就係講緊強緣引弱種。好啦，喺裏邊，你只能夠話，我成日都話，你唔緊要，你唔使信嘅，你只能夠話，你唔夠佢嗰個腦筋啊！你當佢啊，喂，你當佢作嘅都好啊，你作唔出啊嘛！佢當下即刻話俾你聽，喺你嘅因子裏邊已經有一啲弱嘅種子，其實會導致到中間你會有意外，係啦，譬如話你個人好厚道嘅，好忍讓嘅，揸車你又事事小心嘅，行路你又樣樣都要謹慎嘅。好啦，所以你喺你嘅生命裏邊好少有因緣，人哋鬧你，你都會覺得避開嘅，笑笑口，唔好意思就行開咗嘅，邊有人打你啫？喂，你有冇睇新聞啊？啱啱好似係上年啫嘛，黃大仙啡粉咪係咯。飲酒飲得大聲，然後人哋行埋去勸佢細聲啲，然後俾人打咗一錘，跟住昂後瞓啊嘛，後腦着地，然後係咯，佢就係叫人哋細聲啲咋。原來好管閒事都可能係一個弱種咧，唔係好管閒事係一個強緣嚟嘅，明唔明？即係話喺我生命軌跡裏邊，我曾經會因為以前嘅惡業而結下咗有怨親債主，而當我嘅某種行徑唔夠謹慎，會出現咗一個強烈因緣嘅時候，我就會同呢個怨親債主楞上而距離攞我命。好，呢個係人嚟嘅。又或者我嘅平時嘅行徑就係我好咪等於之前有個例子啊，係咪坐潛艇落海，全部都係有錢人嘅呢？係啦。都係一個強緣嚟噶嘛，你愛冒險嘅，你覺得你有錢係可以去試好多人哋唔敢試嘅嘗試，都係一個強緣。咁樣嘅強緣引下咗你潛在嘅弱種，先會導致到有橫死。O 唔 OK？
咁即係你個肌腱明明可以活到99，但係中間你實在做咗太多呢啲會引起引起弱腫嘅因緣，咁所以先會出現橫死嘅事。明嘅話全部俾隻 M， 全部俾個 M， 全部俾個 M。傳染病係唔係一？傳染病可以係一。你因子好，人哋傳染你嘅時候，你唔會中噶嘛？我哋之前咪係咯，有個信徒嘅親戚，年紀好大啊，90幾歲，佢係肺炎走嘅咯，係咯。咁佢個肌腱就有啲人染肺炎，個肺花晒都出得翻嚟；有啲人唔係，有啲人染肺炎就2下就走得。咁呢個係你嘅肌腱引發到嘅呢一種嘅情況，同受盡有關。好啦，咁我哋就話點解愛取有咁論盡呢？就係人明明會有受盡同埋福盡，咁即係人係一定會死㗎，即係你出廠嗰陣時係0，去到99點樣都會死。好啦，死嘅時候有乜嘢？頭先講咗乜嘢因緣導致到人會死？你用晒壽命，呼吸晒，好啦，或者你用晒你嘅福就會死。好，而家我哋講啦，咁既然人死咗，係咪一定會輪迴嘅呢？唔一定會輪迴。咁究竟乜嘢嘅因緣先會導致到眾生輪迴？請注意啦，係咁嘅。喺佛經裏邊就話眾生係會因為3種嘅原因而會有下期生命。好啦，去邊嘅呢？第一種叫隨重受生，業力嘅重量一邊係善嘅，一邊係惡嘅。好啦，如果你惡業重啲嘅墜咗落去，咁佢就會扯你落去惡道嗰度受生，咁樣叫做隨重受生。好，咩叫隨習呢？習即係習氣、習慣。譬如話你嘅人到死都唔變嘅。我舉咗一個咁嘅例子啊。我哋以前呢，譬如話而家 Covid 之後就好少啦，去探嗰啲醫院啊，咁啊同嗰啲病人傾偈咧，有啲人真係嗰個執着可以好重嘅。我都話試過有一次咧 visit 一個床位，用咗50分鐘。喺嗰50分鐘，佢講咗超過9次，就係佢自己喺年青嘅時候，當然有佢為咗頭家啦嚇，有幾多架小巴啊，養大啲仔女啊咁樣。咁啊，但係中間出現咗有紅顏知己。咁然後係一啲細路同埋個老婆都唔要佢，咁啊到而家病啦，冇人嚟探啦咁啊。佢話喂，但係啲細路我養大嘅喎，嗰陣時啊一架小巴跑幾多轉，喺佢嘅生命裏邊都已經係倒數嘅 moment，佢都會不停 recall 翻個 memory， 就係佢為咗啲仔女付出好多，好而佢都會覺得佢有紅顏知己呢件事好正常啫嘛，咁梗係啦。係嘛？你出到去有陣時有人嚟拎啲湯水俾你啊，照顧下咁啊，關心下，好正常啫嘛。佢又講句話呢個真係我淨覺得電視劇先會出現嘅對白。有陣時男人逢場作興下，好正常嘅啫嘛。望下先，咁係咯，佢會覺得冇嘢嘅。好啦，佢嘅習氣都係覺得自己完全沒有問題，成個世界虧欠佢，咁樣叫隨習。乃至到係點啊？乃至到醫生搶救嘅時候，可能搶救得唔夠用力，佢都會覺得呢個醫生簡直係要投訴。習氣，好啦，隨意，你嘅意念最尾會產生一個乜嘢嘅諗法，你就會隨住個諗法而去。舉個例子，梁皇寶懺有講過，就話有部經話，有個人臨終嘅時候見到有個靚車，上面有個靚女向佢招手。跟住臨終個人就見到啦，哇！又有美女又有靚車，唔當往之，佢就撲埋去。佢撲埋去嘅時候，點不知嗰架車同埋嗰啲美女就變化，車變成係地獄裏邊嘅器具，個美女變成係嗰啲獄卒，就叉住佢落去，就等佢喺度受苦。咁呢個就係因為佢嘅貪嘅念頭而讓佢往咗惡道。好啦，你明咗呢3種受生，隨重、隨習同埋隨意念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人點解會有7749日嘅中陰身。因為瑜伽師理論係咁講㗎嚇，佢話當你死嘅時候，無論係命盡又好，即係受盡又好，或者係福盡都好，當你臨斷氣嗰刻，長時間所積集嘅呢個習氣嚟㗎嘛，長時間所集嘅我愛即係我執，
好緊要啊嚇！即係成個誤解班，你要即係聽下呢啲 keywords 啊嚇。好，咁裏邊講咩？你嘅我愛出現啦，現行即係出現啦，咁樣就導致到你會落去中陰身，先輪迴落去中陰身，係好似過冷河咁樣，先7日。好啦，點樣講嘅咧？佢話將命終時乃至未到分會上位，即係咩叫做分會上位？即係完全冇知覺。臨終去到冇知覺之前，你長時間所積集嘅我執出現，呢一種嘅諗法，讓你有一個念頭，你就話啦，為即係講吓，我當無吓，我就快死㗎啦！你講句咁嘅嘢嚇死㗎啦，然後便愛自身啊嚇，我死㗎啦，咁快？唔係幾好啩？我仲有乜嘢未做？我仲有乜嘢未講？或者我哋頭先好輕可咁樣，我有個孫喎，我想望多眼，嚇死㗎啦！望多眼啦，就係擰頭嗰下咋，想擰頭望嗰下咋。你嗰個我愛現行，讓你不捨得離開，由此建立終有嘅嗰個報應。所以係點㗎？你嘅業力嘅重量，讓你唔會去改你嘅貪嗔痴，唔會改個愛取有。你亦都慣咗我係咁樣行事㗎啦。所以到臨死嘅時候，你依然覺得嚇我啲嘢未做好啦，然後就產生咗一個極大、極重兼且非常習慣、從來冇變過嘅我愛嘅念頭出現，我執咯。好啦，然後就係有一個簡單而言就係唔想死。唔想死，好啦，唔想死呢一種咁嘅念頭隨念啊嘛，呢種唔想死就讓你輪迴落去中陰身。首先7日，好啦，咁7日完咗之後又點啊？聽清楚啦，7日完咗之後，你要死多次㗎。係啊，你唔好諗住話7 49日好似過冷河咁樣，唔係㗎。7日係中陰身嘅一期，7日完咗咁點啊？中陰身將末嘅時候，中陰身第7日將死啦，唔好意思啦，佢亦都會遇到有臨命終時，然後佢臨終嘅情況好似之前做人咁樣一樣，會嚇我死㗎啦，嚇我都係想望多屋企人兩眼喎，係便愛自身。好啦，咁然後佢點啊？就落去第2個嘅7日。如此類推，第2個7日之期屆滿，佢又有一個中陰身。咁我睇下啦，所以點解佛教話，你喺7 49日要誦經俾佢？誦經俾佢唔係當好似念啲咒咁樣啊，你放下啦，你放下啦，你放下啦。南無阿彌陀佛唔係咁啊，係同佢講啊，喂，快啲走咯喎，你唔好再留戀咯喎，輪迴好恐怖噶喎。有啲誦地藏經你咪話俾佢聽，但係地獄苦好慘噶咯。佛說阿彌陀經你同佢講啊，淨土好好噶，人間要受苦，你勸佢啊 ，persuade 佢就我成日都講嘅。移民顧問啊，啲法師好似移民顧問咁樣，嗱，介紹你其實阿魯阿圖好好嘅，係啦，介紹淨土俾佢，讓佢對於個好嘅去處產生欣養。好，或者話俾佢聽，你唔好留戀啊，留戀只會輪迴嘅啫，你幫唔到啲子孫不特止，你會令到你自己墮落三途。好啦，當佢如果有呢一番教育嘅時候，遇上第2個7日嘅臨命終時，佢當下一樣有慢慢轉弱啊，然後會死啊。咁但係佢因為喺嗰7日裏邊有 education， 有人教佢啦，你要念佛喎，你要求生淨土喎，你死啦死啦，咁要念佛啦，我哋唔好再留喺度啦，都幫唔到啲乜嘢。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或者觀音菩薩觀音菩薩，佢念嘅時候咧，佢就會憑住呢個臨命終時佢念佛，佛經就有用啦。佛說阿彌陀經就話，你執持名號乃至約1日乃至7日，一心不亂。臨命終時，阿彌陀佛與諸聖眾現在其前。所以嗰個臨終嘅眾生，你喺7 49日裏邊，你念彌陀經俾佢，你教佢求生淨土嘅話，佢依然可以利用中陰身嘅7個臨命終時去持名念佛，一心不亂，佢仲有可以解脫嘅機會。明唔明先？明唔明先？如果唔係嘅話，7日嗱，呢個第1個7日，第2個7日，如是者去到7個7日完晒嘅話，佢就會隨住佢
嘅業力，善業重啲，往生善道；惡業重啲，往生惡道。就係咁樣，咁佢就叫輪迴咗咯，就去人間啊、地獄惡鬼畜生啊，乃至天界去投生，得唔得？係啊，好緊要啊！呢個課，呢個課程當然好重要，多謝多謝你讚賞。咩假雷音子？唔會啊！呢個同學問得好，我唔知係咪《西遊記》令到你影響都好大。如果想去西方，但係會唔會去咗假嘅雷音子？你搞錯咗一件事，所以望住個圖做人啦。我哋話啊嘛，我哋唔係個肉身去投胎啊嘛，我哋係個精神去個神識去投胎啊嘛。神識去投胎嘅時候就係乜嘢可以 catch 到你，係啦，draw 到你 attention，catch 到你，咁你就會由嗰樣嘢牽你去投胎。所以點解臨終嘅時候念阿彌陀佛咁緊要啊？你睇下《彌陀經》裏邊點樣講㗎？佢話你一心不亂嘅話，阿彌陀佛與諸聖眾會出現喺嗰個臨終者嘅眼前。阿彌陀佛與諸聖眾現在其前。好啦，佢出現咗之後，呢個係 step one 喎，冇呢個執持名號願生淨土係 step one。你一心不亂去到阿彌陀佛嚟接引你，你見到佛啦，呢個 step two。第三，因為你見佛，佢現在其前啊嘛，因為你見佛，所以你心不顛倒，係三樣嘢嚟嘅。所以佢嚟係點啊？我哋喺 Hong Kong U 教真係攞命，不過我覺得用英文教反而可以令到你更加明白呢個阿彌陀佛嚟接引你點樣心不顛倒啊？佢係嚟 strengthen 你往生淨土嘅 intention 啊！佢係加強你願生淨土嘅願心。所以阿彌陀佛嚟咗之後啦，你見到佢。咁你嘅心念、你嘅神識，咪就係隨你。哇！我唔當往之，唔當往之。你見到嗰個地獄，見到個貪欲，定還是我見到阿彌陀佛？我想去淨土啊！菩薩好慈悲啊，係阿彌陀佛好好啊。咁你隻手就已經伸過去，你就要隨同阿彌陀佛往生。所以佢嚟係助你呢個最尾隨念往生嘅時候，沒有我執不特止，仲要係願生淨土。明唔明啊？所以會唔會假啊？唔會假。但係地藏經明明講，佢話如果你臨終見到有親人嚟接你，你死梗啊你。係啊，你死梗啊你。係啊，阿嫲你接我啊，你跟佢去，你今次死梗啊。係啦，阿嫲其實佢係一個 symbol 嚟啫嘛，即係佢係一個牌，一個面具，佢戴住阿嫲嘅面具。啲人就話啊，唔係，佢係冤親債主，唔止咁簡單，因為阿嫲背後佢牽導你。係啦，你隨一個咩念啊？你見到阿嫲，見到死鬼老婆、死鬼老公，佢牽你嗰個係執念啊嘛，係貪愛啊嘛。你唔捨得佢，你想同你啲屋企人長相廝守，所以佢牽出嚟嘅唔係清淨念，係貪愛執着。咁你咪往貪愛執着嗰度行咯，可能往地獄道，可能往餓鬼道咯。所以唔關係唔係親人事。跟住啲人咧就好笨啦，成日問呢啲咁樣咧根本唔成立嘅問題，就會問：如果啲冤親債主扮佛嚟接咧 ，welcome。冤親債主嚟扮佛嚟接嘅時候，咁唔好意思，我唔應該喺呢度講，咁樣教精咗啲冤親債主。啲冤親債主嚟，咪擺明係醒張好牌俾個臨終者上咯。因為我見到佛嘅時候，因為佛嘅嗰個象徵就係牽到你生起厭離娑婆願生淨土嘅願心。所以佢邊個嚟？點解佢唔係淨係用一啲好嚇人啊？好嚇人嘅時候，你心驚都往生惡道㗎。用貪念嘅，佢咪扮你屋企人，扮你啲 friend 咯，扮死鬼老婆老公咯，咁咪牽你啲貪着心咯。但係唔同，我彌陀佛嚟嘅又好，菩薩嚟嘅又好，冤親債主點會咁笨去特登幫你去起清淨心啊？咁你前世應該真係做咗好多好事，連冤親債主都要扮佛嚟去助你一臂之力。佢話咁啦，你睇下佢，念嚟念去都唔得至成嘅，我哋助佢一臂之力啊！等我哋扮下佛嚟啊！歡迎。喂，我咁樣講得多咧，真係唔知第日會唔會我臨終嘅時候咧，佛同埋菩薩咧未講得切，但係怨親債主佢哋，或者講堂嗰啲眾生就話：喂，佢死㗎啦，嗱聲啊，等佢一心不亂啦，我哋幫手扮佛同埋扮彌陀觀音世智啊，得㗎，明唔明先？所以你記住呢個圖，你就會明。原來你隨念嗰下係最緊要，乜嘢影像讓你生起乜嘢嘅念頭，佢完全回應緊一件事。其實嚟嚟去去真係三幅被，
係咩嚟嘅？愛取有咯。究竟你係指得到個愛取有？望住呢嚿，你係指到愛取有，定還是你唔係？你係加強到愛取有？如果你係加強愛取有，你嘅結局一定係下一期生命繼續要輪迴，仲要唔方好。貪愛執着啊嘛，咪唔方好咯，落去三惡道咯，係嘛？明啊？好，有冇嘢問？嗱，冇唔緊要，有亦都唔緊要，我哋會再見嘅。20號同埋27號上實體班，留翻少少時間，你係現場可以問問題。如果家庭觀眾甚至乎海外同學，今日先有馬來西亞同學問緊，我點樣報到實體班？馬來西亞又點樣嚟上實體班呢？到陣時都會照係直播嘅，同樣時間係啦，20號同埋27號嘅7點至到8點半，我哋都會有直播嘅。咁其他實體班嘅同學就等住下個星期2會收翻一個確認短信通知你，究竟係 A 班20號定係 B 班27號嚟上堂，係咁先。鄉下文長賦予來日，大家合掌回鄉，願以此功德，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皆共成佛道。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咁我哋下個禮拜放假喎，記一記大家下星期放假，下星期放假。重要嘅事講多次，下星期放假，因為我哋要準備啲嘢俾義工準備盂蘭法會。咁然後呢，20號係實體堂，27號都係實體堂，有直播嘅，到時見，好冇？拜拜。